Hello 各位觀眾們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天，好耐冇拍視頻。我拍完廣州嗰一集呢，我開咗學好幾個月㗎，而家已經係3月8號。咁呢，我最近變嘅，而我呢，今日想拍嘅就係紙飛機，就係呢，我喺網上學咗一個呢個海鷗紙飛機。我覺得佢都唔係好勁，同我爸爸教我接嘅呢個已經係老款紙飛機嚟嘅。佢飛得好勁下嘅，嚟我哋嚟測試下啦。拎個支架，哦，我支架。大家睇住啊！而家先嚟呢個海鷗啊，喂，都幾勁下嘅，見到啦。跟住係呢個我爸教我。哎，都話海鷗輪有幾勁啫？我哋再俾呢個海鷗一次先。嚇？哦！真有啊！你睇下，呢個海鷗唔係太勁喎。